我講晒兩條先好嘛？哦，婚姻關係裏邊咧，如果經歷第三者，咁點處理咧？佢冇講佢自己定係對方啊？咁你唔同噶嘛，係咪啊？咁啊，如果另一半沉迷一啲嘢，譬如酗酒啊、吸煙啊、打機啊、色慾啊，咁應該點處理咧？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第三者，大部分嘅家庭咧，夫婦佢哋一定會遇上第三者，因為當你有第一個子女嘅時候，第三者就出現咗，係好嚴重嘅。點解啊？因為男好女好都會將大部分嘅情感咧放咗喺呢個 BB 嗰度。有陣時可能係丈夫強啲，有陣時可能係妻子強啲嘅，咁另外一個就會被冷落噶啦。其實電影裏邊一開始講嘅呢個照顧細路咧，其實就已經暗示緊呢一樣嘢噶啦。個男人喺度怨咩啊？我開頭以為冇咗個仔啊，你而家照顧人哋嘅時候，我而家老婆都冇埋，係咪啊？點解冇咗啊？因為天美姨咧，全心全意咁樣去照顧嗰個寄養嘅小朋友，咁佢好似完全忽略咗佢個丈夫啊！佢覺得佢自己佢係大人啊，佢識照顧自己。所有普通嘅家庭原來都會有呢個情況嘅。如果你唔覺醒嘅話，咁所以咧好重要嘅，大家都要有一個同樣嘅心意咧，去幫助嗰個孩子成長啊，係時時都要商量嘅。雖然有陣時就會有啲爭拗，嗱呢個好似係岔開話題，不過真正嘅回應係當第三者出現嘅時候，大部分嘅個案咧，通常咧唔係有第三者出現先，而係夫婦之間有鴻溝，問題出現咗咧，先至有機會乘虛而入。有陣時係呢個情況，第二個情況就係，其實嗰個人係一個需要被幫助嘅人，係丈夫遇到啊，定係妻子遇到呢？遇到嘅時候點樣去幫呢個人呢？客觀地呢，可能大家都會好認同需要幫呢個人嘅喎。不過記得當係夫妻嘅時候，就係夫妻一齊去幫嗰個人，無論係男性嘅女性，就可以避免呢個問題。嗱，講翻轉頭嘅，其實唔係關係第三者，而係嗰個二人點樣成為一體啊！所以咧，時時重點就係夫婦要去檢視彼此嘅關係啊。當關係緊密嘅時候咧，第三個人係冇機會入嘅。點解啊？因為你試諗下，喺熱戀當中嘅男女咧，有冇第三者㗎？冇㗎，因為佢哋兩個人嘅眼中只有對方，其他人都睇唔入眼嘅，係咪啊？個天冧落嚟都點啊？唔會理嘅。父母叫佢打電話俾佢100次，佢都會唔聽嘅，係咪啊？因為我眼中只有對方，淨係對方個號碼、佢個名，我先會接聽電話，係咪啊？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從最基本嘅嘢去學翻轉頭啊！咦？當夫婦兩人願意去過呢個婚姻生活嘅時候，點樣去維繫呢份嘅緊密性呢？但係當然啦，係要有默契嘅，因為我剛才講嘅其實最唔為意嘅第三者就係子女呢，其實往往就會令到夫婦之間嘅關係呢有種無形嘅疏遠咗，而大家唔知嘅，因為其中一個被疏遠嘅呢，心底裏邊又會覺得呢個係理所當然嘅，佢錫我嘅仔女係正常嘅，係啱嘅，所以咧暗啞底唔會出聲嘅。因為你一出聲嘅時候，唔係啊嘛，你妒忌個仔妒忌個女，乜你咁小氣噶，會俾人鬧噶。咁所以咧，雙方都係唔會出聲噶。還好嘅係女士，因為女士咧係有呢個特因去叫做扭計或者係去撒嬌嘅。你淨係錫細個女啦，
唔理我啦。咁當然啦，個老公都係，哎呀，佢係我前世嘅情人啊嘛。佢通常啲古仔係咁樣講嘅。咁但係咧，女嘅咧會容易講嘅，男嘅咧好少講嘅。因為男人要大氣量啊嘛，佢個錫個仔啊，喂，好啦冇啊，雖然我唔係好中意個仔，個仔成日黐住個老婆啊，冇機會啊！有冇印象啊？個片段咧，哎呀，我哋不如可以使唔使特別服務啊？其實咧係因為有咗另外一個細路，而佢個心咧冇喺度，咁所以咧男人就喺嗰個時候咧都會產生孤獨同埋被遺棄嘅感覺嘅。然後咧，有陣時可能喺出邊呻下啦，咁啱咧有啲有心人聽到咧，就關心佢，陪下佢，係咪啊？咁啊最初就係拖下手啫，咁問題就出現啦。咁所以咧，為我哋去幫助夫婦去走呢個路嘅時候咧，呢啲我哋都要注意去了解。咁咧，所以喺我哋嘅 FR Camp 裏邊咧，唔係 FR， 對唔住 ，ME Camp。FR Camp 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好多飯啊，真係。咁咧就係鼓勵夫婦如何去溝通，同埋唔同嘅方法、唔同嘅層面嘅溝通。溝通慣咗之後咧，就會好多嘢傾，可以傾，係咪啊？咁就翻去從前，好似談戀愛嘅時候，都對，我相信大家都可能都講過呢個。我哋好似有講唔完嘅嘢嘅話題咁樣，戀愛期間但係做咗夫婦之後咧就唔係，因為嗰啲嘢咧好實際嘅，咁所以咧傾完就完啦。有陣時咧我就唔想多講啦。咁但係咧其實可以回復翻咧戀愛嘅時候嘅嗰種好和諧好美好嗰種嘅溝通嘅經驗。好啦，第二條問題唔記得咗係咩啦？啱嘅。另一半沉迷譬如酗酒吸煙、打機食毒大煙。係同第一條咧有啲相關嘅。嗰個沉迷咧係因為佢自己一個沉迷，但係如果佢沉迷於打乒乓波咧，而對手係你咧，冇問題啦，係咪啊？所以咧，我從前咧遇過一位老師，佢都係做心理輔導嘅嗰啲，佢話咧夫婦之間咧要共同培養興趣啊！你中意打波啊？我唔中意嘅。我學打波，陪你一齊。你知咩打牌啊？好啊，我哋揾埋另外嗰對夫婦一齊去打牌。我唔識㗎，我唔突破自己去學，甚至上咗年紀，而家香港好好嘅年長者咧去學嘢咧，而家越嚟越多係免費或者係好特別嘅優惠嘅，捉對方一齊去學一啲新嘢。既能夠共同去過一啲時間，同時各位呢度另外嘅送嘅甜點就係學新嘢，能夠保持你青春常駐。咩叫新嘅嘢咧？係從前你未接觸過嘅嘢，所以當你學嘅時候咧，就會刺激到你嘅腦嘅神經，刺激咗腦神經之後咧，嗰啲細胞咧就會衍生嘅。不過當然啦，你要花啲時間已經同大家講定，學嘅過程你會覺得好辛苦。唔啱啊！呢個係正常嘅，因為你真係學緊啲新嘢嘅時候，你先會覺得好辛苦嘅。我學唔到啊！你唔好信自己講呢番說話學唔到。嗰個過程咧係我哋嘅腦裏邊咧呃緊我哋。點解呃我哋咧？因為咧當我哋學新嘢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花精力嘅。而身體咧當年紀大咗嘅時候咧，唔想提出即係唔想輸出咁多精力啊。所以就會呃你，我學唔到啦，我唔得㗎。你唔好聽佢講，你繼續去學，俾啲時間咧，我哋就學到㗎啦。然後你學咗之後咧，你個腦裏邊咧喺嗰個時刻點解好辛苦咧？因為佢產生緊一啲新嘅腦細胞啊。喺嗰個時候咧，因為佢會提取身體當中好多能量咧，身體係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嘅。其實呢個狀況咧係年幼嘅人咧就冇咁明顯嘅。但係當大少少年紀咧，就會有呢個情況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細路仔學嘢好快嘅？因為佢哋真係有無限嘅能量啊嘛，所以佢哋唔怕嘅。但係當大個咗去到19、20歲開始咧，呢種徵象咧就會慢慢明顯噶啦。咁咧呢個其實全部同腦嗰個神經嘅發展咧有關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今日坊間一路都鼓勵年長者要學接觸新嘅事物，你就能夠保持青春。當你腦神經有新嘅細胞出現嘅時候咧，
嗱，大腦因為係中樞系統，佢就會話俾成個身體聽，啊呢個人咧而家仲處喺學習期，佢仲係一個年輕嘅人，咁跟住咧成個身體嘅機能咧就會同時提升嘅，包括你嘅身體嘅嗰啲肌肉啊，或者係骨啊、血流啊各樣嘢咧都會改善嘅，係啦，呢啲咧係其實係腦科研究嘅一啲醫學嘅嘢嚟嘅。咁呢度咧同大家去分享下，所以咧真係去學新嘅嘢。咁咧剛才提到咧就係喺呢個關係當中嘅時候咧，大家當一齊去學嘢嘅時候咧，咪冇話邊個會沉迷啲乜嘢嘢咯。但係你就唔好兩個都一齊去打機喎。而家好多個都係沉迷一齊就係打機咯，係咪？成日喺度篤啊，但係好無聊嘅喎。嗱呢啲咧你唔好以為你學咗新嘢喎，係冇新嘢學嘅喎。因為你嘅單一動作就上啦，搖啊，總之就搖到佢過到關啦。所以咧呢啲嘢咧係冇幫助嘅。但係當有互動嘅一啲活動去進行嘅時候咧，就鼓勵對方一齊去學。同埋其他嗰啲咩酗酒啊、賭博嗰啲咧，其實係一樣嘅。同前一個課題有關，因為佢覺得孤獨，佢唔想去揾伴。無論係男或者女，所以佢揾其他嘢去取代，填補嗰個空間同埋嗰個心靈嘅空虛。所以佢發覺飲咗酒嘅時候，個人好放鬆，我唔使再諗我係咪孤獨，我就覺得呢個世界係我嘅。然後再飲多2杯，發覺嗰晚又特別好瞓。咁跟住就慢慢，因為唔係嗰種物品咧令到佢上癮啊，而係身體裏邊產生嘅一種。我哋叫做自我良好感覺咧，係令到佢上癮，因為嗰啲其實我哋叫做荷爾蒙啊，令到佢上咗癮。賭博同樣都係嘅，賭博嘅人咧，其實佢攞咗翻嚟嘅錢贏，哪怕係贏吓，我哋都聽過一句說話：冤枉嚟就冤枉去，瘟疫去，因為佢唔在意，我成個贏翻啦，啲錢就使晒去噶啦，就唔知去咗邊噶啦，係咪啊？但係如果輸錢嘅時候咧，佢就個心癮就係唔得，我要贏翻。咁咧，其實喺個過程當中有一種刺激性嘅時候咧，令到佢咧嗰個過程裏邊咧係無論係任何嘅癮咧，都係會幫一個人咧，佢精神極度集中嘅。當佢精神極度集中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去諗佢自己係咪孤單啊，佢係咪自己咩？佢就唔會領自己嘅情緒嘅，所以佢會覺得好舒服嘅嗰個時刻，以為。咁佢就會慢慢喺個過程當中咧，有多啲嘅所謂荷爾蒙影響佢啊，咁跟住佢就會沉迷咗落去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我哋要注意嘅就係，其實都係嗰種關係。有良好關係嘅人咧，其實係唔會沉迷於任何嘢嘅，因為最美妙嘅其實就係人際關係嘅互動啊，係咪啊？見到人嘅時候，個個都咁開心嘅時候咧，你會好輕鬆、好自在嘅，你會好享受嗰個人生，你唔需要特登揾一啲嘢咧，而去令到自己覺得滿足嘅。咁咧當然啦，祈禱咧都係一種可以沉迷嘅嘢嚟嘅。係啊，我講真嘅。咁咧當你係只係去沉迷咗喺祈禱當中嘅時候咧，你會可以不理世事。不過咧，我哋就將呢個沉迷咧就升華咗。哇，佢幾咁神聖啊！佢可能係一個聖人嚟㗎。不過係誤會，真係嘅，連喺祈禱或者宗教生活當中咧，都會有沉迷嘅情況嘅。咁所以咧，大家都注意。好，咁現場有冇邊位？